好，跟住呢一節我哋講 vision 同埋 distance 呢兩個 concept 啊。其實我哋知道咧，人睇嘢啊需要用對眼啦。我哋一般咧就用一隻眼咧去表示我哋睇唔睇到一樣嘢就得啦。因為你考慮嘅時候其實都冇乜大必要嘅。如果有兩隻眼，即係其實畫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只不過冇乜意思咯。我哋咧點樣去定義一樣嘢咧？去睇唔睇到，即係我哋睇唔睇到咧？除咗需要佢有光源之外啦，咁大佬啊，我隻眼唔係魚眼，乜都望到噶嘛。好似喺呢度嘅嘢，我如果隻眼係向緊呢度望，請問呢度嘅嘢望唔望到啊？望唔到咯，呢度嘅嘢先望到噶嘛。冇錯啦，而家就係咧要話俾你知啊，原來喺物理上咧有樣嘢叫 vision 啊，就係講緊話咧一樣嘢到底我哋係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好簡單嘅啫，我哋攞一件物件嘅盡頭，攞一件物件嘅盡頭咧，再去睇下佢會唔會就係 pass through 咧，話 eye 啊。如果佢經過我哋隻眼嘅話，咁咪得咯；唔經過咪唔得咯。好似呢度咁樣，攞佢個盡頭嘅時候，其實就係攞個頂同埋底。咁點解唔攞呢度啊？大佬啊，攞呢度同攞呢度，我都係畫完先俾你睇，攞呢個最頂。O.K. 原來係經過到隻眼嘅，經過到嘅，原來經過到嘅，咪 O.K. 咯。畫錯咗添。嗱，係點樣畫法呢？我哋呢係要畫兩樣嘢。第一樣嘢呢，首先呢隻眼要睇到個頂嘅，咁啊兩隻眼都去到咯。O.K. 啊，然之後呢一點，呢一點又點啊？都去到喎，去晒兩隻眼喎。畫呢啲係 ray 嚟啊嘛。咁都去到喎，咁所以呢，我望到呢度又望到呢度，咁有乜理由望唔到呢度？係咪？見唔見？一樣嘅道理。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冇錯啦，畫個盡頭 through 到個 eye 呢，就自然即係呢樣嘢係我哋話 within vision。呢個咩 within vision 唔係特別話考試成日考啊，但係你要知道 vision。如果我哋一講 vision 呢，就係一個咁樣嘅 concept。OK，下面少少嘅概念呢，係講緊一啲 image form on eyes 嘅嘢。咁其實咩意思呢？你讀過 IS 或者讀過啲 science 嘅人都會明記得呢。原來呢 image 係會 form 喺後面呢個叫 retina，即係視覺膜嗰度啊。咁唔知而家考唔考啦，不過都俾你知啊。總之就咁啊，照 form 咯，冇乜嘢嘅，係啦，即係個 image 你要點 form 點 form 咯。即係去完呢個透鏡，咁大家知道會係咁樣啦，跟住又唔知點樣咁樣啦。呢條畫歪咗，唔應該咁樣畫。咁向內西啊嘛，畫得太咩啦，太核突啦。咁向內西，咁然之後咧，呢度出現嘅嘢咪就係一幅咁樣嘅影像咯。因為喺 retina 係會 inverted，因為個 image。OK， 唔知而家考唔考到視覺膜嗰啲嘢啊？咁不過都需要俾你知一知或者 recall 翻，原來form 係一個 eye image 咧，就係咁樣。或者可能後期去到 lens 講去到呢一課，咁你知呢一個咧係一個 convex lens 嚟嘅。藍呢度紫色 highlight 你未明咧，唔使急，遲啲會講啊。我哋落去，咁仲有啲乜嘢要明呢？而家有樣咁嘅嘢啊，就係呢。如果你打開呢個 TVB 唔係，而家係亞視如果做呢個賽馬直擊嘅時候呢，咁成日影住一個鏡頭，咁衝線嗰個位呢，你如果有睇衝線嗰個位呢，就係你會不停睇一隻馬呢，由一點去到一點，咁標咁樣。咁我哋其實睇住佢標嘅時候，呢隻馬係有喐噶嘛？但係我哋點解我哋會有個感覺就係話個影像係定咗落嚟，或者應該咁講啦，我哋係隨住個影像跟住嚟喐。換言之，因為電視機係唔喐噶嘛，我只係見到隻馬真係喺個位嗰度咁樣喐，咁佢咪不斷咁樣去 form 一個 image 咯。
OK， 咁樣嘅意思係咪好難明？唔緊要，但係我總之要俾你明到一個概念，就係你越近個眼中心，其實呢就會越 form 喺 retina 嘅中間位。最緊要你明到呢個概念，點解啊？咁你片到最邊 form 翻喺個 image 喺隻眼嘅最邊，都好合理啫，係咪啊？其實係咁樣嘅道理咧。咁我哋嘅眼同外界我哋接收到嘅嘢係相應嘅啫。Persistence of vision 啊，呢樣嘢我哋係需要明，就係話原來啊喺你眼而家面前望嘅嘢呢，喺你最邊邊眼前最邊邊嘅嘢呢 form 落嚟你視覺膜嘅地方呢，就正正係你最邊邊調翻轉嘅位置，即係左眼啊去咗視覺膜嘅右邊嘅盡頭啦。咁而右眼嘅盡頭你見到嘅嘢呢，就會去咗你視覺膜左邊嘅盡頭。咁記住啦，個 image 永遠係 inverted 嘅。OK， 呢樣都掂。咁啊，去最後一樣 distance 同埋 light ray 有一個概念需要俾你明。首先近嘅話就冇咩距離嘅變形啦。咁我哋近嘅話其實真係咁樣畫嘅啫。Light rays 係 direct 係 emit from the source directly 嘅。咁跟住遠嘅話點算呢？嗱，喺講遠之前，咁我想問下近嘅話再近啲啲又點啊？咁都係咁樣畫嘅啫。呢度係有啲低能。嗱，咁跟住畫嘅時候呢，就唔好好似我呢度咁樣衰喎。記住一定要喺呢一點出啊。咁我呢度因為我係用電腦筆畫，所以畫得樣衰嘅。但係請你記住，你如果咁樣呢，就炒硬噶啦。OK， 呢啲好緊要嘅喺 physics 上，圖表圖畫錯一個位，畫錯一條線，畫唔靚條線係冇意思嘅，係會扣分，亦或者冇分嘅。留意咯。好啦，咁遠距離咧點算啊？例如我同個太陽咁樣，當呢個係太陽啦，咁點算啊？我哋咧係假設咗一樣嘢，因為啲嘢無盡限咁樣嚟嘅時候呢，其實啊就變相冇一個距離嘅考慮，冇距離嘅考慮，咁咪即係點啊？咁咪即係 parallel beam 咯。OK， 如果冇盡頭嘅話呢，即係一啲 infinite distance 啊 ，straight line。OK， 或者有時叫 distant object 啦，如果佢冇俾距離你。明唔明呢三個概念？再複多次。Vision 一樣嘢喺唔喺你視覺入邊呢？拉佢個頭，拉佢個底，幫唔幫到個視覺膜？第二 form 喺你嘅 vision 嘅時候，越邊邊嘅嘢就去返你視覺膜越邊邊嘅地方，左右調轉。第三 distance 同埋 light ray 近嘅 distance 嘅時候呢，所有 ray 都係由嗰一個 source 直接畫出嚟。for 一啲無限距離好遠嘅情況呢，都係由嗰個 source 出嚟，只不過啲 beam 呢 instead of 再畫一條線呢，我哋係畫 parallel beam 出返嚟嘅。所以呢，呢個 diagram not in scale 嘅時候呢，但係如果佢係講 distance，你要明白啊，就係呢兩條咁樣嘅東東啦。OK， 咁樣係話 vision 同埋 distance 都明，跟住落戲肉好重要，講呢個 laws of reflection。OK。